大家好，又到黃小姐嚟同大家分享單位啦。咁黃小姐嘅話咧，今日嚟到我哋嘅核正東部灣，同大家分享一套一期嘅69平方正南朝向，可以望到我哋成個遊艇碼頭，哇，海景山景咁樣嘅一套單位嚇。嗱，今日嘅話咧就啱啱好係禮拜日啦，我哋可以見到海上邊有非常之多嘅呢啲帆船仔，仲有好多遊艇喺度出海嘅。跟住再嚟望一望我哋下邊嘅海灘，又出現咗藍天白雲嚇，所以都有好多業主喺我哋嘅海灘呢邊去玩沙玩水嘅，係非常之悠閒咁樣嘅一個海邊度假生活嚇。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因為佢呢個朝向非常之好，所以早上咧係可以喺露台呢邊睇到日出嘅。成個單位嘅呢個開間嘅話咧係去到咗6米嘅。嗱，首先嘅話咧，其實原本裏邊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業主係將嗰個浴缸係搬出咗去我哋嘅露台嗰度，咁佢可能呢邊要重新去改一改，但係嘅話咧又冇做任何改造，所以現時嘅話咧係咁嘅狀態，但係嘅話咧佢後期都唔會做任何改動噶啦，就現狀交付嚇。裏邊嘅話咧嗱，可以見到熱水爐啊、煤氣錶啊呢啲全部都已經裝好咗噶啦。咁呢個熱水爐嘅話咧，後期我哋買翻過嚟，可能建議去換翻一個啦嚇。咁佢嘅話咧係正式嘅一房一廳一廚一衛69平方，但係大開間冇做隔斷噶嚇。但係嘅話咧，因為嚟到譬如我哋現時房間嘅呢個位置啦，咁佢其實呢邊呢個開間嘅話咧已經係達到咗4米嘅，所以呢度擺咗張1.8米嘅床，咁佢做咗個定制嘅呢個趟門嘅衣櫃啦，咁就將客廳同我哋嘅房間做咗個隔斷啦，咁就做咗分開。咁我哋坐喺呢邊，瞓喺呢邊睇電視嘅話咧，順便可以望埋我哋山景、海景，仲有遊艇碼頭嘅景觀嚇。咁佢呢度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又冇做任何改造。咁正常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餐廳啦。跟住呢邊就係客廳。嗱，我哋先嚟睇邊個位置咧？睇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佢係配咗個開放式嘅廚房。雖然呢個操作台面係會有少少細嚇。如果後期我哋要改明火廚房嘅話咧，可以係我哋頭先露台嗰個位置。如果你係覺得用電就已經夠㗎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呢個操作台面再延長少少，咁就你洗下切啊、炒下成個台面都 OK 嘅，甚至你喺呢度做翻個導台都 OK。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餐台嘅位置。咁成個單位嘅話咧，南北對流得嚟，佢嘅光線又冇任何問題，因為呢個樓層會比較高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原本我哋嘅呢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你可以見到擺咗2張單人位嘅 sofa， 一個茶幾、電視機。咁業主佢自己嘅話咧都好耐冇翻過嚟噶啦。嗱，佢嗰邊嘅話咧就係衣櫃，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一邊背景板啦。咁其實呢度應該係好似唔可以開嘅。咁反正嘅話咧，隱私性會比較好啦。有個屏風，有個衣櫃隔開咗房間係房間，我哋嘅廳係廳，跟住由呢度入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廁所位置啦。咁上邊嘅話咧係有2個非常之細 mini 嘅呢種眼鏡窗嚇，因為一左一右一個格仔，中間位置咧就係呢個沖涼位置啦，3開門嚇，咁就你大隻少少嘅朋友出入都方便嘅。洗手盆、坐廁嘅位置，呢個廁所嘅話咧唔會太大，但係嘅話咧都叫做係夠用，做咗乾濕分離嘅。成個單位就已經全部睇齊晒啦，69平方。房間、客廳、餐廳、露台，成個開間間隔都已經全部幫你隔好晒。除非話你唔中意咁嘅家私嘅顏色，咁我哋後期嘅話咧可以重新去譬如呢啲定制櫃，咁我哋可以重新換個顏色，啲櫃面嘅顏色係可以換嘅。上拼多多就可以訂到啦。咁裏邊嘅呢啲家私嘅話咧，你都唔中意，咁我哋都可以換嘅。咁其實整體嚟講，你中意咁嘅顏色，覺得係比較復古、比較中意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。除咗我哋嘅露台呢個小部分嘅位置可能需要重新鋪磚啊，改一改，其他嘅話咧冇咩地方需要執噶啦。我哋可以見到成個單位嘅天花啊、地面啊，咁一期全部都係咁樣嘅交付標準嚟嘅。成套單位就已經睇齊晒啦。一期嘅單位咧，行去我哋嘅海灘、遊艇碼頭、水上樂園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現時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套單位業主報價要價咧就係只需要248000，我哋就可以攞得一套1房
兩廳一個露台咁樣一套單位嚇，朝向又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套單位或者中意我哋嘅核證東寶灣，都可以掃視頻上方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聯絡到黃小姐過嚟呢邊睇我哋嘅單位嘅。咁今期呢隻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咯喎，拜拜。